Hello， 大家好 ，A 空好家園阿唐，歡迎大家收睇我哋 A 空好家園嘅頻道啊。咁啊，上一集咧就睇咗咧呢個75平方咧有4套精選嘅單位啦嚇。咁啊，今集咧就介紹翻咧86平方嚇，一共有3套精選嘅單位直接推出嚟嘅嚇。咁啊，一期嘅單位嚇即買即入住嚇。咁啊，依家咧4棟同埋6棟，一共有3套靚仔嘅單位，馬上入住，拒絕等待嚇，馬上過上你精彩嘅退休嘅生活。大家睇到依家花園整好咗咧，有啲細路仔啦。香港嘅業主喺下面玩啦嚇，咁啊大家睇到啊園林嘅維護啊、衞生啊，搞得非常之好嚇。咁啊依家咧交樓交咗1棟、2棟、7棟咧，係非常之有生活嘅氣息嚇。咁啊呢個樓盤咧交咗樓之後咧，充滿人氣嚇。咁啊經常有好多嘅香港朋友翻到嚟咧度假啦，喺呢邊食下嘢啦、住下啦，感受下大灣區嘅氣氛啦嚇，融入大灣區咁樣啦嚇。咁啊依家咧大家睇到哇呢個社區咧〜卒之交咗樓咧，有咗人氣啦嚇，咁啊所有嘢都兌現晒啦，係嘛？精工嘅品質全部兌現晒嚇，咁啊之前咧好多嘅業主就講，你一棟嘅樣板間做得咁好，精工品質用材用料咁好，咁其他樓棟係咪咁樣咧？依家1棟、2棟、7棟咧，業主交咗樓咧，完全係非常之滿意，全部都係兌現晒嘅。咁啊3棟、4棟、6棟咧，今年嘅年底交樓咧，一樣都係精工品質嚇。咁啊，依家咧1期嘅單位咧，可以馬上買就可以馬上揀車位喎。你依家咧買2棟咧，要等到明年年底交咗樓再揀車位。咁所以講咧，哇，非常之正嚇。咁啊1期咧可以咧優先揀車位。依家咧你買咗呢一個1期嘅單位咧，就可以即買即辦證啦，馬上一早買早享受啊嘛，經常都咁講。好，咁啊睇睇86平方嘅呢個露台嚇，非常之正嚇。咁啊呢個露台咧頂得上香港2000萬嘅樓噶啦嚇，香港2000萬嘅露台都冇有咁光猛嘅採光啦嚇。咁啊樓間佢呢個樓盤1期做得非常之好嚇，咁啊樓間佢去到75米至到80米嘅嚇，咁啊圍合式嘅佈局啦，每一棟每一戶都係保證你有好嘅採光、好嘅視野嚇。好，86平方可以講係唔叫一步到位，但係有2圍嚇。香港人住慣咗1圍，翻嚟咧，你會感受到2圍帶來嘅樂趣啦，係嘛？非常之私隱可以講係冇咁衝突啦，使用上嚇咁啊比較就手啲啦嚇。86平方各方面就會比75平方咧各方面闊落少少，同樣都係3米1嚇。咁啊所以講咧，我哋好多客咧經過精裝改造啦做咗之後咧，佢會覺得哇樓底高好就有樓底高好嘅好處嚇，特別是你話做呢啲咧。風管機咁樣做一做，哇！真係咧，你成間屋嘅感覺個檔次個格調咧，完全係拉滿嘅嚇。好，咁啊86平方咧，佢個開間會比75平方大少少嚇。咁啊交樓標準咧，亦都係一樣噶啦嚇。咁啊廚房同樣都係 U 型，因為佢係豎廳。豎廳嚟講咧，通常佢個廚房咧都係 U 型嘅設計嘅嚇，有啲包圍感啦。咁當然啦，企2個人冇問題，一個人去洗菜啦，一個人喺呢度咧炒餸咧，完全冇問題嘅嚇。咁啊呢種有啲包圍感啦嚇。咁啊長條型嗰啲咧，有啲人唔中意長條型嚇，有啲中意長條型唔中意 U 型，有啲中意 U 型唔中意長條型嚇，巴貨嚇呢啲係無解嘅，有辣有唔辣。咁同樣啦，同75都係一樣啦嚇，雙門嘅雪櫃啦嚇。咁啊當然你話買個單門嘅90零公分嘅，咁呢度仲可以整個架，然之後咧放啲電飯煲啊，放啲湯煲或者榨汁機咁樣嘅嚇。咁啊呢度全部幫你做好晒㗎啦嚇。咁啊你大家睇睇。香港1000零2000萬嘅樓，咪又咁樣交俾你，係嘛？甚至乎大華悅庭嘅品質更高，係嘛？起碼我有一轉天花啊嘛！香港樓真係冇天花嘅，嗰啲唔叫精裝，叫簡單裝修嚇。好咁啊，大華悅庭咧精工品質啦嚇。咁啊，我哋咧好多嘅業主咧住喺呢個樓盤嚟講咧，佢講好安靜，真係好安靜啊！就2期咧有少少嘅施工嘅噪音，但係咧佢係雙層玻璃咧關咗之後咧，因為晚上唔施工噶嘛，咁所以講咧住喺呢個社區咧都特別安靜嘅嚇。好咁啊呢度公衞，咁啊呢啲咧全部精工品質嚇，淋浴趟門咧係3摺嘅嚇，唔係2摺嚇。咁啊3摺咧可以褪多啲位走動啦、喐動啦嚇。咁啊毛巾架啦嚇，做滿嘅1面牆嘅鏡櫃，同埋都係收納式嘅收納式。咁啊呢個台下盤咧就比較容易打理啲嚇，咁啊下沉式嘅設計咧就避免呢啲水咧濺到地面咁樣，同樣拉咗個趟門咧就唔會濺水噶啦嚇。好，
咁啊呢度有個暖霸啦，沖涼冬天會暖啲啦嚇，涼霸同埋暖霸都幫你諗好咗嚇，而且呢啲咧有啲咧呢啲擋水盒咧，全部幫你做好晒嘅，安全咯嚇，最主要係安全咯嚇。好，咁啊呢度睇睇嗱，佢佈建咧就係3房嚟嘅，就唔係話陽台改房咁樣嘅嚇。咁啊呢間房都好大㗎，因為有個飄窗咁樣嚇，咁啊全部都係咧雙層玻璃啊。大華御庭咧就係整個外欄面咧全部都係玻璃幕牆，咁所以講咧就石屎牆少咗，佢用個玻璃個面積大咗咧，佢外欄面靚仔啦，同埋個採光好好多，係嘛？完全冇石屎牆去頂住咁樣嚇。咁同埋咧，佢呢個飄窗嘅設計咧係矮嗰隻嘅嚇，就唔係高嗰隻，高嗰隻咧就比較難用到啦嚇，做床就冇咁易做。咁所以講咧呢個設計嚟講，上海名企係做得非常之好嚇，同樣都係木地板。幫你做啦嚇，呢啲木地板嘅質素咧係做得好高，同埋大華御庭咧考慮到咧嗰插蘇啊嗰啲位啊特別多嘅，預留多幾個俾你嘅嚇。好，咁啊呢度86平方咧係有個衣櫃位，當然你可以讓俾呢間細房嘅咁啊如果你話間細房唔改動咧，咁啊直接呢度做個櫃咧，主人房個空間就會收納強啲啦嚇。好，86方咁啊。好多業主咧話呢度咧有少少個遺憾，但係咧空間 OK 嘅冇十全十美嘅產品啦，可以咁講啦咁啊你話買到101，咁啊你又話用唔到咁大，買到75你又話一位咁所以其實呢個咧沖涼你都唔係話真係沖半個鐘係嘛，都係10零分鐘左右嘅啫咁啊所以講咧個空間 OK 嘅好，咁啊呢度咧主人房嘅休息空間啦，飄窗啦。咁呢度咧建議翻咧做啲金屬櫃啦做啲金屬櫃咧啲陽光曬啊，就唔係話撇雨嗰隻金屬櫃咧就耐用啲嘅咁啊呢度整個1.8米嘅床啦整埋個衣櫃都夠位86平方係做得比較均勻啲啦86平方可以講係綜合成交嚟講咧係可以講係排第一嘅咁啊第二咧就成交量咧就係101。最後面先至係75嘅咁啊75咧有好多嘅深圳客全部買咗啦，咁啊86平方咧同埋101，特別是係101全部都係香港客買咗嘅咁啊一步到位有一步到位嘅好啦，咁適中呢一個嚟講咧睇翻個總價咧，其實86平方係比較適合嘅咁啊好彩呢個樓盤咧就咁啱個積咧冇話去到120110幾又或者咧整啲60幾嗰啲啦咁所以講咧咁啱呢3個積符合香港人追求嘅尺寸其中嘅2個積係有2位，而且仲有大橫廳，特別是呢一個積嚟講係特別多香港人選擇嘅咁啊呢個86平方十分之精彩啦咁啊依家單位其實唔多噶啦86平方就3套4棟就得翻個2樓，2樓咧就係呢個方位同依家1棟係一樣嘅東南方位嘅咁啊4棟咧有一套咧201，價格78萬仲可以傾嘅歡迎大家 WhatsApp 去攞價。攞底價同埋咧過到嚟攞着數，咁啊6棟咧就有2套，6棟咧有一套403總價79萬，6棟咧仲有一套咧2303 80萬咁啊價錢仲可以傾但係咧6棟嗰邊咧佢就係西南嘅4棟嘅201咧就係呢個方位東南望正花園嘅咁當然啦6棟嘅03、04咧都係望花園都係望花園咁啊但係個方位唔同啦咁啊最大嘅優勢。現樓即買即享受即買咧就可以咧馬上搬入嚟住啦咁啊之前咧一路煲片又話驚爛尾啦，又話驚品質唔過關啦，又話驚車位兌現唔到啦，咁啊依家連車位都揀咗啦，仲唔信啊？咁啊過到嚟現場實地考察咯，咁所以講大家睇到鏡頭係嘛，全部都係香港人，佔比非常之大咁啊1棟2棟7棟有400伙，佔咗有300伙都係香港人，大家睇個穿着孭住背囊各方面個。即大家睇到啦香港人一睇眼就知啦咁所以講咧就係真正嘅香港城冇花架我哋講嘅嘢完全冇花架咁啊呢個樓盤咁多港人住喺呢度，質素高，衞生好係嘛，各方面搞到妥掂咁啊呢個真係歡迎大家咧就係嘛過到嚟同聲同氣嘅樓盤啦有安全感啦，經常我聽到好多人點解買呢個樓盤啦？因為好多香港人買咗咯，同聲同氣咯。係嘛？有咩事有個照應咯，係嘛？咁啊，有時一齊翻香港有時喺呢度交流去邊度玩
好嘢食啊，大家分享下咁樣啊，因為抱團啊嘛嚇，翻去大灣區，即係大灣區雖然話好大，但係你揀中呢個位置，其實惠州都好大噶嘛，深圳、廣州、東莞加埋先咁大，求其行下1個鐘，我哋經常帶下，哇求其行下都1個鐘，因為惠州真係好大，咁所以講咧就係惠州特別精彩嚇，咁啊需要大家咧過到嚟同聲同氣嘅樓盤咧，去多啲交流嚇，呢個樓盤就係有安全感啦，翻去大灣區第一個選擇嘅樓盤就係好多香港人買咧就係安全感啊，可靠。有保障啊！嚇，有任何事咧都有個照應啊！識多啲香港朋友啦，我經常聽我哋啲香港業主講喺香港啊，唔會有人打招呼嘅，唔會有人太熱情啊。但係我翻到嚟見到好多啲香港嘅鄰里鄰家啦，我哋嘅業主其他業主都好，會傾偈嘅喎，會互相加微信嘅喎，會互相問下點啊，入住點啊，邊度有好嘢食啊，有咩愛好啊？你中意打乒乓波，你中意打籃球一齊啦，係咪？咁所以講咧就係好多人願意踏出咗嗰一步咧，入住咗就會變得咧人就冇咁緊啊嚇，唔會話打招呼都唔敢啦。我趕時間啦，翻到嚟大灣區退休就需要呢種咧就非常之舒服嘅感覺，去交心啦，識多啲朋友啦，唔會話見到人就唔打招呼咧，好緊啊！你行你嘅，我行你嘅，又唔打招呼咁樣。翻嚟咧，你會感覺都識得好多朋友咁樣啦嚇。咁啊呢個社區適合大家嘅嚇，港人社區674000605，咁啊86平方就得翻3套單位啦。大家揸緊時間啊！支持我哋 A Home 好家園啊！歡迎大家攞着數。出年見，售後服務做到極致，拜拜。